你要搶鏡啊？你做咩突然間咁樣伸個頭埋嚟影啊？影你咩而家？要我跟咋？食晒未個缸仲有㗎？佢最中意食薯仔，又眼瞓。你要飲啖水啊？唔使住。眼瞓啊佢。超眼瞓。嚟，鬧你啊！快啲過。鬧你啊！唔俾佢食啊！媽咪唔俾你食啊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媽咪又唔俾食就喊啦！媽咪掹佢。我飲啖水先啲。冇一啖水一啖溝啦。惡嘢嚟嘅呢個。我有嗰隻咳啊！家姐仔咳啊！家姐，我瞓冇事啦係咪啊？有人陪你 ？Hello。聽日唔返啦。翻好着數佢。叫醫生補多張，補翻張醫生紙俾佢。哎呀，哇！搗亂。佢想飲水啊！使唔使飲咁多水啊？飲60嘅啫喎。斟下俾佢啫嘛，有乜所謂啫？誒，聽日煲粥仔咯。粥仔佢唔係咁多食。喂！翻去食豉用食。喂，拎開食得啲啊你隻手幫手拎開嗰支水啦。唔俾啊！媽咪話唔俾啊！媽咪話。有冇咁曳啊？點解要咁樣咧？攰一陣啊？係啊，攰啊！咁做乜長個頭？做咩咁咧？我已經執埋嚟噶咯喎。嗱，係咪咧？